唔睇隔籬呢個腳趾。直情係爭咗尾伸條脷出嚟。Hello， 歡迎翻到有機夫頻道，有我夫啊。嗱，我哋咧就再一次嚟到呢個南海觀音呢度，因為琴日太遲啦，所以我哋就最後冇入去。咁今日再嚟，咁咧就都有啲人流噶，同埋有啲外國人噶，係啊，好大團外國團喎。咁咧佢係有啲自助售票機嘅，同埋入邊咧個 counter 咧有人手賣票嘅。咁如果你係想方便咧，就其實自助售票機方便啲嘅，因為近即係多機你自己撳就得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係一個外國人，你睇到呢條片咧，就記住注意一下啦。因為咧，通常啲職員咧就會幫你撳落 English 個 menu， 一撳落去咧，我琴日睇過咧，嗰個價錢係唔同嘅。喂，咗40蚊啊！係啊，即係同嗰個普通中文個 menu 咧係129蚊一張門票咧，佢係變咗168咯，自己注意下啦。同埋即係如果啲路人溜你買嘅飛咧，都係唔好貪平啊！就咁入完客流有數喎，4700啊！跟住而家呢度咧。就係嗰個買飛啊！喺呢度買完飛之後就喺嗰度入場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準備入場啦。129蚊一張，官方價。如果你5月份到9月份嚟嘅話，就109蚊。11月至4月係旺季啊。當勞㗎，即係咧佢咧都好多商業元素啊！你行入嚟嘅時候有啲似係，好似去日本嘅時候咧，側邊嗰兩邊有啲拜神嗰個廟，係啊，雷門嗰度咁樣咧，左右兩邊都有晒嗰啲鋪頭。係啊，類似係咁嘅感覺咯。呢個係30蚊一位嘅，其實呢度行過係10幾分鐘嘅。嗱，呢個係有呢一個，淨手都有個淨手亭，真係俾你洗手嘅。給大家看一下，給大家講一下我們的菩提樹啊。那這些的話呢，都是一些成功人士、當官的或者做生意的。那麼的話呢，在這供養菩提樹啊。這邊不有兩棵用綠色欄杆支撐的樹嗎？前面那棵是李強總理栽的，在前面那棵不老松用木頭棍支撐這棵不老松的，也是胡錦濤總理和他夫人栽種的。嗱，呢個就係個觀音像，好多人噶。呢度下面有一堆人可以上去嗰個蓮花嗰度，跟住呢度可以入去嘅。我有個朋友咧，佢嚟咗好幾次咧，佢都唔知道原來有得入去。我諗佢次次都係喺門口咧睇完之後就走啦，就冇行過嚟呢度。如果大家咧係嚟到呢度咧，想影相嘅話咧，可能就去翻嗰個平台嗰個位咧，正面咧就可以影咗張好靚嘅相。咁但係如果大家咧想近距離咁樣去行上觀音即係下邊咧，就係呢度有條隧道，就係呢度下邊有條隧道，係咪度？係啊。咁咧就望咗隧道，再行嗰條橋咧，就可以去到嗰個觀音下邊啦。就係我望咗啦，真係唔可以做一分一毫嘅過望嘅地方。有冷氣喎，但係冇錯，呢個空間係有冷氣嘅。咁呢個都大家要留喺度啊嘛。係啊，係嘛，行到熱辣辣啫，都整得幾好嘅。即係而家咧，其實都唔算係最多人嘅，應該我估，即係遊客唔算係好多啊。跟住又有啲地方俾人坐下食下嘢，都 OK。係 OK，係感覺係幾好咯。有啲心喐喐想搭嗰隻飛艇咧，咁樣睇幾面咯。因為我哋未必會玩水上活動嘅，但係呢一個水上活動都可以有感覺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裝香啦。好，咁頭先咧佢就咗3支香啊嘛，左右兩邊都可以排隊攞嘅。咁攞完之後咧，咁就喺呢個度插咗香咧，拜完咧就上去。呢度又有入口嘅，遊客入口。咁就入去一個呢個觀音像嘅下邊參觀。都幾多人㗎，老實講。嗱，入到入邊咧就唔可以影相，同埋唔可以拍視頻嗰啲嘅，所以就影唔到咯。咁你影到門口呢個位。係啊，仲有咧排呢條隊咧，記得要做好防曬，因為50分鐘都幾乾晒嘅呢度。好啦，去到呢度咧就唔可以再影喎。呢度睇，影一下嘅，好。就去到呢度啦，呢度就係中間嗰個位啦。咁仲有好多細嘅嗰啲冇咁大磚嘅各種各樣嘅款式嘅喺周邊嗰度，好多嘢睇噶，係啊。
其實睇影唔晒噶，好多分支咁樣睇嘅，好值得嚟。我覺得呢一個。咁點解我有開 camera 影？因為我見到個個都拎住嚟影，所以我就覺得如果反正都影咯，影俾大家睇下。雖然喺視頻入面睇咗少少，但係都係會建議大家嚟親身嚟玩一玩嘅時候，順便嚟呢個景點睇一睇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尤其是可能啲父母輩係中意禮佛嗰啲咧，係啊，就好值得帶佢哋嚟睇睇咯。係啊，係因為唔算好辛苦嘅。係啊，呢度咧就上到去蓮花嗰個位啊。啱先我哋喺外邊嚇嗰個蓮花嗰個。嗱呢個就係嗰個佛腳，佛腳啊，好佛腳，我都摸過佛腳。好似腳都變咗灰甲咁。係啊，係喎，變咗灰甲。嗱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就喺個佛祖嘅正下方。嗱好啦，我哋咧就喺呢一度，終於嚟到呢個觀音嘅抱佛腳嗰個位置，即係嗰個蓮花咧，遠處睇咧就係嗰堆人，就喺個蓮花上面行嚟行去咧。而家就係我哋嚟噶啦，冇錯。咁咧就我哋經咗好多地方喎。首先係架車停咗喺度啦，經歷咗啲拉客嗰啲啊，跟住有 shuttle bus 啊，跟住行到嚟，就行到嚟嗰個位，行到嚟呢度，都真係行。跟住喺下面打蛇餅咯，係成日打蛇餅打咗一個鐘咁樣啦。跟住行喺入邊又要行樓梯又要成咁，其實老人家都幾攰啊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去到呢個觀音嘅下邊嗰度其實唔攰嘅。係啊，但係你話行上嚟咧，咁就都仲係有少少路程。咁對於老人家嚟講，可能上樓梯都好辛苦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呢一個觀音嘅下邊。咁我講下個感受啦。啲人個個喺度摸嗰隻佛腳咧，係某程度上搞到隻佛腳咧係有灰甲。灰甲。唔明嘅話，呢啲睇翻條片就會知道有呢啲嘅情況。係。第二樣咧就係成個路程咧，你話辛苦唔少辛苦又唔辛苦，亦都唔係唔辛苦，都有少少氣力要學出嘅。係啊。但係一切都值得嘅。係啊。係啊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嚟到呢個海南島咧，你冇理由唔嚟拜下呢個南山嘅海上觀音嘅。個觀音入邊係好靚嘅，真係好靚嘅，入邊好靚嘅，係啊，入邊嗰個內堂影唔到俾大家睇，但係好金碧輝煌，同埋會一座座嗰啲金觀音咧嘅擺飾喺度咧，係做得好靚嘅內堂。即係我覺得個觀音嗰啲衫都有啲潮添啊。係啊，潮唔潮唔知啊，總之好靚啦，好華麗啦，好華麗係啊。咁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咩咧？就係觀音咧，就係只要你誠心咁祈求佢咧，佢係會保佑你。即係你想祈求啲乜嘢咧，佢都會即係應承你嘅。你點知咧？因為觀音話我知咯。點話你知啊？當你祈求完之後，你摸翻佢。OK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度。攞到觀音嘅 OK。今日呢個南山海上觀音嘅參觀咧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。記得點就嚟分享我哋頻道，有啲乜問題咧就留言俾我哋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不隻腳趾就喺你呢度，大家可以摸下你而家個屏幕，都可以叫做摸咗佢。唔使隔籬呢個腳趾，即係爭咗尾伸條脷出嚟。